各位弟兄姊妹，我今日就為大家預備嘅係門徒嘅一啲基礎教導第10課啊。其實我都係喺呢個浸禮班裏邊攞出嚟，再嚟到提醒大家啦。主題係愛神愛人。分享之前，我哋一齊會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畀我哋有聖經裏邊嘅話語作為我哋生命裏邊嘅指引。求神你嘅聖靈喺我哋當中充滿我哋每一個，親自教導我哋每一個，畀我哋明白，畀我有能力有生命嘅改變。我哋恭敬將時間交上，我哋嘅祈禱係奉拿撒勒人耶穌基督嘅名，Amen。大家都知道呢個愛呢個主題，其實就當然非常之重要，但係亦都有好多誤解嘅情況喺裏邊。所以我哋要明白所有呢啲概念都要翻返去聖經裏邊啊！唔好大家單方面聽人講。所以我就算同大家分享，我都希望盡量係引用經文同大家講啊，因為可能都有我自己一啲嘅偏見啊，個人嘅經歷會影響咗嚇。但係所以我哋要好單純咁翻返去聖經嘅裏邊神嘅每一句説話。當然我同大家亦都分享過啦，亦都好多人亂咁引用聖經裏邊嘅章節啦，有啲唔係神所講嘅當係神所講，亦都引致好多混亂喺當中。我就睇幾段經文啦嚇，其實呢啲經文都喺個浸禮班嗰個內容嘅裏邊嘅，大家其實都可以自己搜尋啊嚇。所以我哋經常都教大家要一啲明白聖經裏面嘅概念。舉例，我哋今日講愛，咁你將呢個愛嘅字咁搜尋一次，咁將有關嘅經文重要經文攞出嚟，好似我而家咁樣咁已經係一個大家自己去研習聖經嘅一個方法。好啦，咁我哋可以，其實今日睇經文唔算好多嘅，我翻去睇咁我簡單將啲經文連貫一齊，或者加一啲我有啲可能唔喺度嘅經文可以同大家嚟到去較為可以深入少少去睇關於愛呢個嘅課題，畀到大家一啲嘅新嘅多出嚟嘅睇法啦同埋鞏固大家喺神裏邊關於愛嘅呢個概念因為亦都好明顯，當我哋單純粹講愛呢樣嘢咧，就忽略咗聖經裏邊其他嘅內容，好似關於聖潔好似關於公義呢樣嘢。其實聖潔同公義同愛本身亦都有關係嘅，我哋會睇得到咁所以我哋唔係單睇愛呢個字，而係整體嘅睇神嘅本性。神係，或者希望弟兄姊妹記住一樣嘢神係聖潔、公義、慈愛、信實呢個質素。或者大家可以，甚至你可以自己諗下，神仲有聖經有冇提及其他嘅質素嘅即係我會經常睇到聖經裏邊提及到神嘅一個嘅最基本嘅質素即係呢度永遠不變質素。即係神叫人去做嘢嘅要求咧即係好似亞當夏娃呢個辨別善惡樹嘅果子咁到呢個嘅挪亞方舟，可能挪亞要做隻方舟出嚟。咁到呢個摩西可能要守一啲嘅禮儀上面嘅要求咁但係呢啲會改變，但係神本身嗰個質素就係聖潔、公義、慈愛、信實，呢啲係永遠不變。呢啲我哋必須要緊記住咁即係以致我今日好多時會睇到有啲基督徒會質疑即係其實你會睇到嘅，即係如果你將你自己一個錯誤嘅理解神係慈愛嘅，咁跟住神又好似殺咗好多人當中，咁即係神係咪慈愛咧？即係你會有好多問號喺裏邊如果你唔理解神嘅完整嘅一個聖潔、公義、即係慈愛、信實嘅質素嘅話，你會偏埋一邊，係仲係你自己嗰一邊你自己個先入為主諗嘢嘅方面好啦，我翻嚟睇呢啲嘅經文第一條就喺呢個嘅出埃及記嗰度講到呢個。其實我哋上個禮拜都講咗關於偶像愛我、守我誡命的，我必向他們發慈愛，直到千代所以其實我哋愛神係一個聖經裏邊嘅一個嘅要求嚟嘅，可以咁講。即係神好多嘅祝福咧，其實係有要求嘅。
唔係好似好多今日一啲嘅假教會、假教師嘅教導。神係愛我哋嘅，一定會祝福我哋嘅，我哋點樣神都唔會離棄我哋嘅。即係呢啲係我唔會話係完全嘅錯誤，但係呢啲係呢啲正如即係條蛇對即係夏娃講一樣嚇，你食咗個禁果不一定死嚇。即係將神嘅話要扭曲咗，唔係好完全咁樣嚟到顯示出嚟，而嗰個結果就係致命嘅，以致夏娃食咗個禁果就喪失咗佢同神嘅關係，最終相信亦都唔能夠得救嘅嚇。咁所以你睇到嗰個神嗰個俾我哋嗰個祝福嗰個應許咧，係有對我哋有要求，就係愛神咯。其實愛神同守神嘅誡命基本上就係一樣啦嚇，即係你明知神嘅誡命係牽涉到神嘅喜好嘅，咁點解你會唔守神嘅誡命？但係你話你係愛神咧嚇，即係等於你明知你個男朋友、女朋友或者丈夫或者妻子或者屋企人啦，其他嚇，你明知佢好憎食榴蓮嘅，咁我係要拎個榴蓮返屋企，等佢湊到去咁樣，舉例。咁你就算食嘅話，你咪喺去你嗰個好憎食榴蓮嘅屋企人，唔喺屋企嘅時間食，或者你去其他地方自己食完返屋企，即係你因為你係知道佢喜好，你唔會做一啲傷害佢嘅事，你唔會做一啲佢乞佢憎嘅事。咁所以其實愛神同埋守神嘅誡命基本上同一樣嘢啊。咁呢個就係都係神俾我哋嘅一個要求。亦都係我哋得着神嘅慈愛祝福嘅要求，所以你要發覺，咦，點解神唔愛我啊？咁其實呢個問號就係你有冇愛神先咧？你自己你有冇守神嘅誡命？當然我哋今日喺呢個嘅新約裏邊咧，個誡命咧，我哋要清晰知道嘅嚇。當然十誡就係嗰個誡命啦，即係不可以拜別神，不可以拜偶像。不如妄稱神嘅名，咁守安息日呢樣嘢就係其中一個最大爭議啊！我都喺之前同大家嚟到分享過，我諗嚟緊有一課都關於安息日嘅，必定要其實就係唔係喺呢個嘅浸禮班嘅裏邊嘅，咁所以大家我會後加落去嘅。咁另外當然同人有關啦，不可以殺人、偷竊啊、做假見證啊、呢個奸淫啊、呢個貪心啊，呢都即係都係，其實基本上喺耶穌所講愛神愛人裏邊，咁所以同大家呢度強調嘅就係，我哋要得到神嘅祝福、神嘅慈愛，我哋必定要肯定自己係愛神嘅。另外當然我哋都記得嘅就係，我會好多時擺喺心裏邊嘅經文就係，即係保羅喺羅馬書裏邊提及到。神叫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咁所以其實愛神嘅人先得到益處嚇。咁你點樣愛神？你自己問自己喺心裏邊，你點樣去愛神？而愛神有咩要求？咁其中一個其實守神嘅誡命就係嗰個要求嚟㗎啦。咁亦都係好合理嘅。頭先我講過，即係你愛一個，你唔好用神，你要用人嚟到比喻你。你愛人，你唔會係做一啲佢唔中意你做嘅事，咁同守誡命基本上都係一樣嘅道理。其實個誡命當中就誡，可能即係中文嘅翻譯裏邊咧，個誡命即係有好多係當中嗰10條誡命有8條咧都係唔應該做嘅事嚇，其他2條係應該孝敬父母係要做嘅事啦，跟住安息日就係要做嘅事啦，其中其他嗰啲基本上嗰8條都係不要做嘅事，不要拜偶像，不要呢個敬拜別神不要偷竊，不要殺害，不要貪婪，不要做假見證，諸如此類，其實都係不要嘅要做嘅其實得2條咁都係誡命，即係其實當然個誡唔係同一個誡嚟嘅，不過我突然間諗起同音字咁解啦，即係唔係戒除嘅意思即係誡命即係 commandment，即係我哋要做嘅事所以牽涉到就係我哋要得到神嘅祝福，必定要顯示到我哋俾神嘅愛咁跟住呢個大家都我唔會第2條我唔會特別講到嘅啫，都係提及到愛神啦
咁其實第三句經文咧就係耶穌所講啦。我哋都係睇一睇啦。你們聽見有話說，當愛你的鄰舍，恨你的仇敵，但只是我告訴你們，要愛你們的仇敵，為那逼迫你們的禱告，這樣就可以作你們天父的兒子，因為他叫日頭照好人也照歹人，降雨給義人也給不義的人。你們若單愛那愛你們的人，有什麼賞賜呢？就是稅吏不也是這樣行嗎？你們若單請你弟兄的安，比人有什麼長處呢？就是外邦人不也是這樣行嗎？所以你們要完全像你們的天父完全一樣。咁呢個經文我睇到個比較對我哋係覺得係特別嘅，就係愛嗰啲唔好嘅人，愛嗰啲歹人即係壞人愛敵人甚至係攻擊我哋嘅人咁呢個就係呢個經文某程度，如果你上文下你睇到即係個經文當然提及到我哋要完全啦，咁呢個完全係指個完全嘅愛咧。如果上文下你提及到嘅，即係如果你係淨係愛嗰啲你所喜愛嘅人或者對你好嘅人，或者愛你一家人你嘅朋友 friend 嗰啲嗰啲對你唔好嘅攻擊你嘅你就唔愛。咁就你就唔係一個完全人，即係某程度個講法就係咁樣甚至逼迫我哋嘅都要愛佢哋為佢哋禱告咁其實即係我諗呢句經文，大部分嘅基督徒都話好難接受做唔到呢個咁所以我哋要睇翻嗰個經文就其實都我相信唔係一個好難去理解嘅啦即係大家都可以明白，但係即係實際上去實踐執行好似好大困難。咁你問我有冇執行咧？咁當然我係神嘅門徒，大家都係咁神嘅命令我一定要做嘅啦，我哋咁但係點樣去實踐執行呢樣嘢咧？咁當然如果嗰個人係想殺你嘅我要愛佢，我要去買份禮物送俾佢，我要去食飯，咁佢可能就喺你約佢見面嘅時候，佢都殺死咗你啦咁當然呢個唔係一個適當做嘢方法。你見到耶穌基督遇到有人攻擊佢，佢都逃跑㗎，即係未必逃跑或者避開其實即係耶穌係為我哋釘十字架係要死，但係你睇到聖經裏邊提及到耶穌釘十字架係有個時間安排，即係喺佢時間安排未到嗰日，耶穌都會係避開嗰個佢冇受到呢啲其他人嘅傷害攻擊㗎當然有啲甚至係神蹟即係其中嘅經文我都覺得好特別，就係有啲人好憎耶穌，要擁耶穌落懸崖咁耶穌唔知點解要避開咗喺人群度走咗出嚟咁樣，即係我覺得嗰啲係我相信嗰個即係個經文冇特別描述會係一啲嘅神蹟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哋知道即係當時耶穌喺世界上面嘅時間都好多人憎恨耶穌攻擊耶穌，咁但係你見到耶穌點樣面對？耶穌唔係話要買禮物俾佢哋，要揾佢哋傾偈和好，即係冇。即耶穌冇話特別去同嗰啲嘅攻擊佢嘅文士法利賽人用即係大家擺低我哋嘅成見我哋一齊友好，即係唔係做呢樣嘢。耶穌做嘅係咩咧？佢做翻自己應該要做嘅工作，就向呢啲人傳福音講道教導，甚至佢係指出呢啲法利賽人文士嗰啲嘅罪嘅提醒佢哋咁。當啲人你越指出佢哋嘅罪，佢哋越唔中意耶穌嘅啦。咁所以我諗耶穌愛人嗰個態度，我哋個方式咧係要學習就可以我覺得呢個係，我相信呢個亦都係我自己嗰個嘅做嘢方法。即係我呢個人得罪我，即係我唔會買份禮物送俾佢即係我唔會話我一定唔會咁，但係我呢個唔係個方式啦，好明顯就係嘛，即係你唔係為咗討好嗰個人嘅方式去愛嗰個人，你而係要嚟到係喺愛裏邊最重要係咩啊？我諗耶穌俾到我哋一個體會，一個嘅眼光就係你愛一個人最重要嘅唔係請佢食飯，唔係送禮物俾佢，唔係同佢洗車，唔係同佢煮即係洗碗諸如此類即係我喺20幾30年前，我睇過一本
即係佢話佢係基督徒嘅所寫嘅本書我都有啲誤解，所以我就覺得寫得幾好喎。嗰個咩有5嘅 love 嘅 languages 即係5個嘅愛嘅一個表達方式，等於一個五種語言咁佢將愛就用咩方法表達咧？咁就係多啲嘅親密嘅時間咧，讚好佢啦，為佢做啲服侍嘅嘢啦，我唔記得咗啦即係佢係用5樣嘅嘢去嚟到令對方覺得有愛咁即係佢係呢個寫本書個人係一個好似心理學家，但係佢話基督徒啦，即係基本上有少少心理學嘅嘢咁佢就強調即係好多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點解咧感覺唔到有愛咧，就因為缺乏咗呢啲，即係你認為嗰樣嘢先係愛咁，但係佢認為可能唔係喎，即係大家變咗嗰個用緊一個唔同嘅語言，引致好多個問題。咁呢個心理學嘅解釋即係好似係實踐上面有作用喎，但係好明顯呢個唔係出於聖經特別係呢個應用咗上嚟嘅話，如果我期望佢送禮物俾我，佢冇送到，佢唔愛我啦咁但係呢個係咪聖經裏邊嘅愛咧好明顯耶穌亦都唔係做緊呢樣嘢呢樣嘢我諗強即係睇對方嘅感受呢個我會覺得係有需要嘅因為其實你明知對方嘅感受，你做啲相反嘅，正如頭先所講嗰個榴蓮嘅例子都係一樣啦。你明知嗰個人唔中意食榴蓮嘅，買個榴蓮俾佢咁都係乞佢憎啦咁呢樣係肯定嘅。咁但係當你唔知嘅時候，你冇辦法啦，唔知係咪咁其實所以都係基督徒嘅大家嗰個相處，大家係咪要計較嗰個感受咧？好明顯，我肯定係唔係啦我哋要選擇愛人我哋喺知道對方又可以有良好感受嘅時間，我哋盡力去做。但係記住，感受唔係我哋作為基督徒嘅首位，而感受好多時候亦都會錯誤嘅咁所以好多時點解今日好多個問題嗰啲叫咩話？嗰啲患有嗰啲嘅情緒病嘅人，情緒病就因為佢嘅感受唔良好，咪有情緒病咯。嗰啲咩嗰啲抑鬱症啲就係明明佢應該食緊大餐或者係已經係升職加薪即係可能阿爸阿媽係一個千億富豪咁，但係都好多時抑鬱即係你將一啲嘅負面嘅問題邊個又唔同我講早晨呢啲嘅嘢放到好大咁就係因為佢好強調感受咁引致佢樣嘢都覺得呢個世界冇意思生命冇意義跟住唔開心好多自殺亦都係咁嘅情況咁呢個即係可能心理學家就揾啲方法滿足佢嘅感受，或者用一啲嘅藥物去減低佢呢方面嘅情緒。但係我哋身在喺神裏邊，我哋唔係用呢個方法，呢個方法亦都唔係嗰個最終嘅祝福最終嘅祝福就係嗰個人如果係今世好開心啦100幾廿年我都日日去 happy 日食大餐，日日開 party 去旅行，咁最尾落地獄咁，跟住有咩意思咧所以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唔係追求嗰個嘅今世嗰個嘅肉體上邊，甚至精神上邊、情緒上邊嘅快慰。我哋再追求嘅就係喺永生裏邊我哋嗰個角色，就喺神嘅國裏邊。所以你見到耶穌基督對嗰啲傷害嘅人係咩？叫佢哋悔改講道，帶領佢哋去認識神。呢個都係我哋今日嗰個嘅重點。所以我自己嗰個睇重就係我對嗰啲唔中意我嘅人、攻擊我嘅人，我會同佢哋講福音即係我唔係用一個情緒嘅方式，我用一個即係其實我哋要明白到愛本身唔係一個嘅感受嘅，愛本身就係一個嘅責任，係一個神俾我哋要求我哋係要諗對方嘅益處。其實我諗最終嘅經文就喺保羅有講解到嘅我哋跟住最尾會睇嘅咁另外嗰個耶穌亦都係呢個大家都熟悉嘅啦亦就係嗰個最重要神俾我哋嘅誡命就係呢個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神亦都係要愛人如己。咁呢兩條誡命咁呢個喺馬太福音嘅22章36至40節就係完成咗律法嗰個嘅一啲嘅一個總綱咧，個 summary 咧，同係講OK。咁我諗其他嘅經文我唔會特別
睇啦嚇。咁其中另外一個羅馬書嘅經文呢度再寫咗啦嚇，呢個羅馬書嘅8章28節嚇。我們曉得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得益處，就是按他旨意被召的人嚇。咁呢個萬事都互相效力，我都同大家分享過好多次啫。即係萬事即係指所有嘅事發生嚇。今日你可能會遇到一啲嘅生命裏邊嘅挑戰困難，你可能係有病，可能係生意唔順利，可能係甚至有好多人睇嚟好多唔如意事，可能你去到個地方啊，地震啊，甚至有天災啊，或者將來我哋都會睇到呢個世界會好多呢事發生啊。咁但係我哋知道呢事發生都有神嘅心意，有神嘅安排喺裏邊啊。咁我哋其實學習係喺神裏邊去睇任何嘅事啊，正面咁睇任何嘅事，記住喺神嘅裏邊咯。你唔係喺人即係俗世方式去諗，即係好似你股市大跌股市大跌我冇買到股票啊，冇蝕到感謝神咁，即係舉例呢啲咁嘅，我覺得係咁最重要，因為你要有啲咩益處，而喺神裏邊所睇益處唔係你有冇多到銀行戶口多到1000萬，或者少咗2000萬，或者諸如此類，嗰個唔係喺神裏邊嘅益處嘅得益處。喺神裏邊嗰個益處，其實唯一最重要就係你個名係冇寫喺神嘅生命冊嘅裏邊嘅啫嚇，其他嘅唔重要嘅其他嘅你今日會唔會食多咗碗魚翅你會唔會去多咗個旅行去睇櫻花乜乜？喺神裏邊冇意思嘅呢啲一切嘢，最終呢個唔係益處嚟嘅，可能甚至有害添嘛嚇。咁所以我哋要面對一切，其實係對神嗰份嘅信心用神嘅眼光睇呢個世界。但係當然我哋唔能夠忽略嘅就係我哋要做翻自己嘅責任啦。你嘅責任就係咩？愛神愛人啦嚇咁我哋其實睇愛就我諗比較完整啲嘅就係喺呢個嘅哥林多前書13章4至8節咁呢個就係愛是恆久忍耐，又有恩慈；愛是不嫉妒，愛是不自誇，不張狂，不作害羞的事，不求自己的益處，不輕易發怒，不計算人的惡，不喜歡不義，只喜歡真理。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愛是永不止息先知講道之能終必歸於無有，說謊言之能終必停止，知識也終必歸於無有。當然就係講到其他呢啲嘅其他嘅啲先知謊言甚至知識同愛比較係都係屬於一個相對於你可以咁講追求上面低啲嘅層次愛係一個永恆嘅而其他呢啲即知識其實如果我哋明白到即係呢個宇宙就好似神所寫一個程式一樣程式裏邊就有啲嘅數據咁，其實知識就係數據咁。你而家將撳1秒鐘絕咁當然即係而家唔同嘅電腦嗰個嘅功能唔同啦咁你一撳個掣咁，你可以將嗰啲嘅啲數據就可以 upload download 咁樣視乎用嗰個互聯網嘅速度啦。咁所以喺神裏邊神嘅互聯網，我相信唔使時間，甚至即係神要俾你幾多知識，你一個掣可以搞掂。咁當然今日神點解唔一次過俾晒所有知識我哋咧？咁我諗即係有神自己嘅心意喺裏邊，而即係人睇為咁耐嗰個知識學得咁但係神睇嚟可能係1秒鐘時間，可能0.1秒鐘嘅時間神嘅時間嘅同我哋觀念亦都唔同啦即係嗰個嘅相對咁你睇翻呢個愛呢個咁呢個，你睇到呢個愛呢樣嘢最重要就係我哋要完全擺低過往嗰個嘅對愛嗰個或者世界上面睇嗰個愛嗰個睇法，即係世界上面睇愛就其實係一個感覺。好多時我夠膽講，大部分嘅人我愛嗰個人愛嗰個人唔知咩，你可能覺得佢有好感對佢佢靚仔佢靚女，佢對你好，佢俾你一個好嘅感覺啦。感覺就係一個感覺我今日對呢個人或者物件嘅都係嘅今日呢個新出呢個
呢個嘅乜乜車呢個保時捷法拉利咁樣呢個就係呢個款我好中意喎，今年咁下年有個新款，下年出年個款仲靚喎，咁樣我又即係舊嗰個唔要啦。咁嗰啲即係其實呢個好多時人睇愛就等同呢個，其實呢個呢個叫做喜愛。喜愛唔等於愛，喜愛或者叫中意，即係中意本身係一個感覺，一個好感，你想擁有嗰件嘢，或者你想多啲嘅機會同嗰件嘢喺埋一齊，就或者喺對於一個人一件事一個地方都係㗎。我中意外國生活嗰度風景好，嗰度我愛邊個國家呢個呢個歐洲、呢個美國、中國，即係如果你用嗰個愛嗰個，即係因為嗰個物件、嗰個人嗰樣嘢，俾到一啲良好感受俾你，你就去愛。如果冇嘅話，即係唔愛啦，係咪啊？咁樣就為，所以點解即係經文頭先所講嗰個耶穌俾我哋命令要愛你嘅敵人，敵人好難會俾到好嘅感受俾你，係好明顯係咪啊？你要一個良好感受嘅敵人，基本上唔會存在嚇。咁但係呢度所講嘅愛基本上唔係講感受，呢度講愛就係咩啊？係對我哋嘅個人嘅要求嚟嘅，呢個係一個責任嚟嘅。呢個嘅愛唔係講唔係講被愛嗰件嘢，你係講緊愛，你要去愛嘅時間，你就要做以下呢幾樣嘢恆久忍耐就忍耐，仲要恆久，即係恆久基本上冇一個時間嘅限制啦，永遠啊基本上就係直至終結，直至滅亡或咩都好啦恆久忍耐咁即係你愛，即係我諗呢個愛，我諗聖經呢度所講嘅唔係我係死物啊，你唔係我愛個廁所日日都咁臭，但係我都要愛廁所日佢臭，我都要繼續愛佢，唔係即係唔係一個死物啊，唔係講即係講愛人即係等於如果嗰個人變咗個，即係個人變咗廁所，即係廁所變咗人咁樣。個人係咁臭噶啦，我都要忍耐佢，我次次見到佢都係一大陣味嘅，但係我都要愛即係跟住點樣愛另外一件事，但係起碼你唔會因為佢嘅一啲嘅問題，唔會因為佢嘅你討厭嘅嘢你而去停止去愛佢我諗呢個就係即係點樣去愛另外一件事先咁即係唔係叫你嗰個人好臭到冤嘅，你都要同佢一齊攬頭攬頸，或者係諸如此類即係大家明嘅意思即係嗰個即係愛係另外一樣嘢，但係你唔會因為佢有嘅一啲嘅質素令你討厭，令你需要忍，即係忍耐呢就好明顯你係要係有啲即係唔需要忍耐嗰個。嗰個男仔女仔或者好靚或者諸如此類即係或者係會係感覺良好嘅，即係感覺良好嘅嘢，你唔需要忍耐嘅係嘛？忍得耐嘅嘢即係感覺唔好，感覺不良好咧係嘛？先需要忍耐，所以大家即係第一愛係唔受呢個嘅感覺所限制，我會覺得呢個忍耐本身就係咁有恩慈，即係你要。啲恩慈嗰個字比較，即係有時翻譯上面或者原文都可能會令到我哋，即係我諗好簡單地就係好咧，要做啲好嘅嘢俾個對方嘅咁呢個好我諗覺得都係感覺良好。即係我哋唔係追求感覺良好，但係我哋要人去感覺良好。咁呢樣嘢我覺得係一個合理，即係啱相對我哋唔好要求人哋好，但係我哋要對方好咁咁愛是不嫉妒，咁嫉妒即係會睇到對方有啲比自己優勝嘅地方，跟住自己感覺不良好啦，我會覺得係咁呢樣嘢。咁當然我哋神俾我哋嘢係足夠，我哋深信神俾我哋嘅嘢係一切都係好嘅就算我哋某啲能力有缺乏，其實都係一個萬事都互相效力嘅一個祝福咁當然我哋冇一個人係超人，就算你係好叻喺一件事上面，可能另外一件事上面可能你跑步好叻，咁但係另外一個人游水叻過你踩單車快過你或者有其他能力高過你咁嫉妒本身嘅態度就係覺得其他人比自己優勝，而有一個不滿，其實到最終嫉妒本身其實對神嘅埋怨嚟嘅，要深入啲去諗嘅話即係點解神你俾佢好過我點解你唔俾我好啲？我要俾世界所有嘅嘢都好嘅，咁就好明顯神唔會咁樣做啦，係咪愛是不自誇，咁自誇即係
不張狂不即係本身就係一個嘅驕傲自大嚇。咁呢個其實你亦都唔係愛神啦，係你將榮耀歸咗俾自己，唔係歸俾神咧，想將榮耀歸俾自己呢個係啦。不過我簡單講啦，因為我時間上面差唔多啦，係嘛？不作害羞的事，真係神所唔喜悅。其實害羞的事或者簡單嘅解釋就係一啲人所睇嚟唔應該做嘅事。咁當然呢個亦都係牽涉到，因為我哋係代表神嘅，我哋其實有啲部分嘅經文，我相信係指唔係對人，係對神嘅愛嚟嘅。你令到人咁搞錯，基督徒咁嘅樣啊，咁即係雖然你覺得嗰樣嘢唔重要，即係舉例有個人去請佢去婚禮，咁你就係着條短褲嗰啲叫爛 T 恤，即係短褲爛 T 恤本身唔係一個問題，但係舉例一個婚禮咁，人哋期望你會端莊啲嘅，尊重主人家嘅，咁你着得企理啲，起碼你唔係要着啲好貴嘅名牌咩西裝乜咁，但係你有個乾淨嘅企理嘅打條呔，舉例即係因為其實打呔咁多人，3000年前人邊會打呔咁，但係你因為喺今日嘅時代，人哋有啲嘅期望俾你咁你咪做好自己應該有嘅本分，唔係要突出自己嚇，但係咧要一個嘅咩呢個即係呢個適當嘅做法啦。總之係咁，呢個亦都跟住好緊要，不求自己的益處愛就不求自己的益處，自私自利一定唔係愛噶啦。咁所以呢個大家要記住，呢個亦都係呢個係第一點嚟嘅，可以喺愛裏邊不求自己的益處咁即係咩？求其他人益處啦嚇，即係愛就係頭先所講，令對方感受好，咁到最終就係以致嗰個人得救嘅。但係你叫對方感受好呢個喺耶穌裏邊唔係所有環境都係咁樣嘅，特別對啲文士法利賽人，你要鬧佢，你要宣告佢有罪，咁其實感覺一定唔會良好嘅。咁但係你都要做，因為你要令到佢得救嚇。呢度不輕易發怒，其實聖經，所以我哋要明白到聖經唔係講話唔可以發怒係不輕易發怒嚇。咁我哋控制我哋嘅情緒嚇，令到我哋唔好因為發怒而做錯事。咁最重要就係不計算人的惡我哋即係嗰個計算人的惡嗰個，當然咁你指出對方嘅罪錯係咪一個計算人的惡咧？呢個計算人的惡即係經常掛喺口裏邊即係計算，即係衡量你即係我對你咁好，你對我咁衰，即係喺一個比較嘅當中嚇。不計算人的惡，即係你唔係用佢所做嘅唔好嘅事作為一個籌碼，作為一個攻擊佢嘅一個機會，或者得到自己益處嘅一個機會啦嚇。咁即係我哋要提醒佢嘅惡係幫助佢悔改，可以以致去信服神、相信神。但係我哋唔係用嗰啲嚟到叫自己得到啲唔同類型嘅利益籌碼幫助我哋可以或者佔領對方嘅某啲嗰個關係。我要強過佢，我要踩住佢，叫做我奴隸，因為過往佢犯罪多，即係唔係呢樣咁嘅情況啦。不喜歡不義，只喜歡真理嘅，大家都明白啦。行喺神嘅公義當中啦，凡事包容，凡事相信，凡事盼望，凡事忍耐。因為呢啲事其實呢啲都係對喺神嘅裏邊嚇。所有神嘅安排，今日喺世界上面，我哋唔一定係唔好期望一個。我哋今日唔係一個完美嘅世界裏邊，呢個世界會有戰爭，呢個世界有天災、疾病諸如此類嚇。我哋身邊嘅人亦都大部分都係唔信嘅人，大部分都係屬於魔鬼嘅人。咁我哋要期望呢屬於魔鬼人唔會對我哋有咩好處嘅，唔會會即係做啲好嘢俾我哋嘅。咁但係我哋相信神喺所有事嘅安排裏邊係神嘅，唔係因為嗰個人啊，記住唔係因為牧師，唔係因為邊個弟兄姊妹，甚至係因為神安排嗰件事喺當中，神安排嗰個人喺當中，嗰個人甚至唔係一個好人，嗰個人可能係特朗普，嗰個人可能係習近平，嗰個人係邊個喺嗰個地方。咁但係最終因為神嘅緣故，神都會俾到益處俾我哋嚇。OK，咁愛是永不止息，呢個就係嗰個要求。到天國裏邊，我哋都喺愛裏邊。亦都愛係一個嘅我哋今世嘅考驗嘅最重要一點啦嚇。你點樣去愛神？點樣愛人？因為呢個係永恆裏邊喺天國裏邊，我哋嘅態度、我哋嘅工作、我哋嘅待人處世、我哋點樣對神、我哋點樣身邊嘅人。所以咧，
今日你都做唔好有愛嘅角色，你將來喺天國裏邊點做好愛嘅角色咧嚇？咁所以就係神就要肯定佢所揀選嘅人都能夠用神嘅愛嚟到活出佢嘅生命，以致神就可以將呢啲嘅人安排到喺永恆裏邊同佢一齊管理呢個宇宙世界。咁所以其實呢個就係翻去嗰個我哋要明白神嘅創造，神今日喺世界上面工作，神俾我哋嘅要求，大家會明白呢一切都係喺埋一齊噶啦。OK，咁我哋結束今日呢個嘅關於愛神愛人嘅分享，希望弟兄姊妹都有一個新嘅體會得着嚇。天父啊，感謝你俾我哋嘅啟示教導，求神你將你嘅愛俾我哋每一個作為我哋生命嘅能力，亦都求你聖靈你都繼續管教帶領我哋，俾我哋懂得點樣去盡心盡性盡意愛神，亦都愛人如己。我哋有軟弱嘅地方，求你加添能力；我哋有被蒙蔽嘅地方，求你打開我哋嘅眼睛；我哋有身體有唔舒服嘅，求你嚟到去醫治。我哋有被魔鬼轄制捆綁嘅，求你釋放。我哋將眾人將教會交上，求你就係咁樣，你要帶領祝福我哋每一個，叫萬事都互相效力，俾我哋喺愛裏邊去得着神你俾我哋嘅一切嘅益處。我哋咁嘅禱告交託係奉拿撒勒人耶穌基督嘅名，Amen。